Hello， 大家好，我是思古井，欢迎来到今日的井仔点睇。嗱，相信咧各位有留意开新闻都知道噶啦。咁啊，依家啲风声咧就吹得越嚟越狠啦。咁啊，有好多嘅消息都系话啦，喺香港时间今日大概夜晚10:30嘅时候咧，咁佩洛西就会抵达台湾啊。咁啊，依家咧双方都系剑拔弩张啦。咁啊，喺今个朝早咧，其实都涌现咗超级多嘅新闻。咁啊，终于咧佩洛西访台呢一件事咧，就開始蓋過咗 Mira 嘅呢一件事咧，咁啊榮登翻上去各大頭條上面啦。咁啊，由於咧今日朝早實在太多信息啦，咁所以井仔咧將會做一個整合，咁啊一次過咧同大家分享嘅。咁當然啦，分享完之後咧，亦都有會有我自己一啲嘅分析啦。例如就係話啦，有人咧就向台灣嘅桃園機場咁啊寫啲恐嚇信啦。另外咧又有啲國內嘅網上論壇消息就指咧，咁啊有附近嘅居民咁啊影咗好多相。咁啊，見到有啲軍車咧，咁啊沿住福建廈門嗰一邊咧，咁啊開始聚集啊。咁另外啦，台灣嘅媒體咧，亦都講啊，佢哋台灣嘅軍人咧就開始做準備啊咁樣。另外咧，亦都有消息指啦，解放軍咧就已經有數架嘅戰機咁啊飛近台海中線啊。咁種種呢啲眼花撩亂嘅消息咧，咁啊等我整合俾各位聽，同埋咧都會去分析一下咧中國可能會作出嘅回應，咁啊俾大家知道一下嘅。在节目开始之前，大家记得留言、订阅、赞好，将我的影片分享出去，或者扫描隔离的二维码，每个月用10元支持一下我井仔。另外都希望大家积极留言，那我们今集节目就正式开始了。佩洛西的专机原定就预定在今晚就会到访台湾，外界的焦点关注就是在于中国的回应。北京就已经警告佩洛西访台就会带来严重的后果，解放軍咧就不會坐視不理，咁就會以強力有效嘅措施咧去挫敗任何外部勢力去干預台獨分裂嘅圖謀啊！咁以下咧就係佩洛西訪台，北京可能會作出嘅反應，例如咧就係會將導彈射入去台灣鄰近嘅海域啊！咁解放軍咧喺近日喺東海、南海、黃海等等多個海域咧，咁啊密集展開實戰演練。包括咧喺30號嘅時候，就喺台灣對岸喺福建平潭附近嘅水域咧，去執行實彈射擊嘅訓練。咁啊喺8月1號，琴日咧，中國海事局咧亦都宣布將會喺8月2號至到8月6號，咁就喺南海咧舉行一系列嘅軍事演習啊。咁美國嘅國會前議員金里奇咧喺1997年就試過去訪問台灣啦。咁當其時咧，解放軍就進行演習，咁就將飛彈咧射入去鄰近台灣的海域抗議。所以咧，依家外界有部分人士認為可能今次都會有呢一種狀況嘅發生啊。白宮嘅國家安全委員發言人柯比就表示啦，解放軍可能會喺台灣海峽同埋台灣周邊咧發射導彈。雖然北京一直就唔承認海峽中線啦，但係過去兩岸都會默認避免穿越呢一條中線嘅。但係啦，自從蔡英文呢一隻搞屎棍上台之後咧，咁解放軍去逼近呢一條中線嘅次數咧，亦都增加，甚至咧係曾經穿越過呢一條中線嘅。咁啊，包括咧喺7月7號啊，咁啊，美國共和黨籍嘅參議員斯科特咧喺訪問台灣，咁解放軍嘅軍機咧就飛越咗呢一個中線海峽，咁就喺空中咧盤旋進行操練嘅。咁所以咧外界就認為啦，佩洛西訪問台灣咧，咁解放軍以至到軍艦咧都會直接穿過呢一條中線，咁啊直接咧喺呢一條中線入面嘅範圍去進行演習，咁啊以此咧去刺激台灣當局嘅反應，令到局勢升温。咁另外啦，根據一啲報道稱啦，咁啊佩洛西嘅訪問團隊咧合共有20余人嘅。咁啊，預計咧喺即係10:30，咁就會乘坐專機降落喺松山機場，並且咧就直接入住台灣嘅君悦酒店啊。咁啊，另外一個題外話啦，台灣嘅君悦酒店咧，聽人講咧就好猛鬼嘅，咁入面啲裝修咧都係比較陰氣沉沉嘅，甚至乎咧
一般嘅酒店咧，有陣時為咗裝飾咧，就會掛一啲畫上去啦。咁當然唔係話啲乜嘢真跡啦。咁但係掛幅畫有陣時喺個美感氣質上面會有所即係 upgrade 噶嘛，係咪？咁但係台灣嗰個君悦飯店嗰個酒店咧，講緊佢掛嗰啲畫咧，係同嗰啲我哋中國睇到嗰啲符係一樣嘅。咁啊有啲傳聞就係話啦，為咗要震攝入面嘅猛鬼咁話喎。咁啊唔知道嗰幾道符咧可唔可以震攝到佩洛西呢一隻咁嘅麻煩鬼啦？咁啊繼續講下先啦。亦都有報道指咧，佩洛西嘅訪問團咧就將會喺三號，即係聽日朝早八點，因為佢哋係凌晨機飛過去噶嘛，咁就即係可能會過一晚夜，叫做瞓六個鐘、八個鐘。如果順利嘅話，咁啊會喺聽日嘅朝早八點咧就同台灣嘅即係蔡省長去會面啦，並且咧就係喺當日中午前後就搭飛機離開，咁啊火速咧去結束訪台行程啊。咁另外啦，根據台媒聯合報嘅報導啦，因應咧佩洛西訪台，咁台灣當局咧早就喺準備中呢一個嘅準備狀態啊。咁啊，台灣嘅佢哋嘅防禦部門咧，咁啊緊急取消咗部分官兵嘅休假，並且咧就動員防空部隊提升為立刻備戰，咁啊即係由原本準備中變成立刻備戰啊。咁另外啦，亦都有啲台灣嘅傳媒引述消息咧，咁台灣嘅佢哋自稱嘅國防部咧，咁啊發布啦，喺今日上晝八點，咁啊至到去八月四號嘅中午十二點為止咧，咁啊三軍將會進入強化戰備整備指導期啊。咁之後啦，根據台灣媒體叫做中時新聞網嘅報導咧，咁啊台灣空軍咧喺上個禮拜日，即係七月三十一號夜晚咧，咁啊罕見咁增派咗八架嘅幻影戰機進駐台東自航基地。咁大陸咧都有三艘軍艦咧，亦都現身喺台灣東部嘅海域啊。咁啊，究竟係咪即係準備派飛機啊？準備開始入落去啊？咁同埋即係大陸嘅嗰啲軍艦入面咧，會唔會包埋一啲運輸艦？咁啊，有啲即係坦克啊、大炮嗰度咧，會唔會嗰啲軍艦咧，亦都係可以隨時可以去發射一啲洲際導彈？咁啊，隨時咧可以群焦落去啦。咁另外啦，即係喺今日嘅時候咧，桃園機場公司咧喺上晝就收到一封恐嚇信啦。咁封信咧就講到明啦，要阻止美國眾議院院長佩洛西訪台。咁如果阻止唔到嘅話咧，就會喺機場放置三枚嘅爆裂物啦。咁啊，航警局就表示啦，接獲咗機場公司嘅通知，咁將會咧去追查呢一封信係邊一個發出，同埋咧就一定會去捉曬有關嘅人士啊。咁另外啦，機場相關嘅人員咧，亦都會加強戒備、加強保安。咁我自己個人估計咧，即係如果佩洛西架機真係準備飛過去台灣咁計咧，咁可能即係台灣為咗其他平民百姓嘅著想咧，可能會喺嗰一段時間咧，就叫所有飛機唔好去飛即係同佩洛西有關嘅路線啊，因為擔心咧，即係我其他正常客機咁，其他人咁啊飛走啫，係咪？呢個好正常嘅，但係都擔心咧會俾人無啦啦打落嚟啊，咁啊即係為咗一個佩洛西咧，係真係搞到咧全世界大亂，係全個世界咧都要就住佢，甚至乎係一啲唔關事嘅平民百姓咧都要因為佢而心驚膽跳。如果我呢幾日需要搭飛機嘅話，我會唔會俾人誤中富居啊？咁另外啦，井仔咧都喺一啲國內嘅網上啊，或者叫做貼吧啦，咁啊睇到一啲消息，咁啊絕對咧係即係唔係由官方所發出嘅，咁所以都未必求證到係真定假啦。咁啊喺網上咧見到一啲即係 IP 位置係喺廈門福建嘅網友咧，咁啊貼咗一啲即係佢哋自己揸車嘅相，咁啊見到咧喺對面線咁啊有好多嘅飛機、坦克、軍車，咁啊陸續咧咁啊駛去啲沿海嘅地方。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大家可能會有個疑問就係話啦，咁其實你去接佩洛西，你使乜用坦克啫？你一支飛彈招過去咪得咯？點解要搞咁大陣仗咧？係咪？同埋就算有啲叫做兩棲坦克都好，都唔會可以跨過一個咁闊嘅海面去到噶嘛？咁究竟喺呢啲時候即係運啲坦克嚟有咩用咧？咁其實坦克嘅用處咧就係為咗將來去進行一啲登陸戰嘅時候咧，咁就由啲運輸船去裝嗰啲坦克，跟住然後架船去到差唔多附近嘅時候咧，就可以咁啊落閘，等啲坦克咧就沿住個海咁啊去登陸，跟住去進行一啲登陸戰。咁不過當然啦，呢一樣嘢咧就係比較遙遠嘅事情嚟嘅。但係戰爭呢一樣嘢咧，往往就係去為極度遙遠嘅未來去做足準備啊！咁其實同核彈一樣啫，係咪？即係除咗美國真係整咗兩枚小蘑菇俾日本
碳之外咧，咁其實實戰上都冇用過嘅。但係點解無論係中國又好、美國又好、俄羅斯都好，大家都係會為住呢一個小蘑菇興建得越嚟越多咧？因為大家係為咗一個預測唔到嘅將來去做準備啊。咁所以咧，去揾坦克去做定一個準備。咁除咗係一個即係未來實際用途之外咧，亦都係一個表態，就係話啦，你咧台灣就唔好咁坐定粒碌，以為解放軍乜都唔做，我哋隨時咧就會派人過去，咁啊直接入去總統府捉埋你個蔡英文過嚟都仲得啊！咁啊，由於咧坊間都放曬風聲㗎啦，咁時間上面大家都知啦，即係今日夜晚嘅十點半啊，或者由十點去到十一點嘅呢一段時間咧，就將會成為全世界聚焦同埋關注嘅時間。咁所以咧，我自己就有個建議啦，即係我知道有啲觀眾咧係比較早瞓嘅，但係我啊建議咧，如果今晚你唔係身體有啲乜嘢真係唔舒服嘅話咧，建議就夜少少瞓，或者咧陣間就瞓一瞓晏覺先，跟住夜少少再起身，咁啊去到今日夜晚嘅時候咧，咁就一齊去起身去留意一下未來嘅局勢會變成點啊！嗱，咁井仔我咧其實呢幾日都強調過嘅，我係內心咧希望咧真係可以一支導彈咁啊將佩洛西個嗱，咁我唔講粗口啦嚇，咁總之咧就將佩洛西咧就可以打落嚟，連帶嗰20個隨行人員啊，其他人嗰啲咧嘣招一嘢打落嚟啦，因為咧其實中國咧喺道義上面就唔會輸嘅，一定咧係企喺道德高地上面嘅，因為我哋中國咧唔係玩偷襲，我哋係已經一而再再而三俾咗無數咁多次機會俾佩洛西佢回頭是岸，即係就算佩洛西搭飛機都好咧，我哋唔會嘣招佢落去噶，即係如果佢去訪問日本、韓國、馬來西亞冇問題嘅喎，咁但係你蓄意要去訪問台灣嘅話咧，咁就唔好意思啦，機會咧俾咗好耐時間，俾咗好多次，一而再再而三，你唔聽嘅，依家將佢打落去，咁我哋中國咧絕對唔係偷襲，只係進行一個正常同埋合理嘅軍事行動嘅啫。同埋喺我立場嚟睇咧，中國都係時候要去亮劍噶啦，因為冇理由咧係俾美國步步進逼，因為依家美國係擺到明就係唔尊重你中國，咁中國咧有陣時除咗即係透過外交部去表達一啲比較嚴厲嘅言辭之外咧，同埋一啲即係所謂嘅軍事演習，咁得罪講句啦，你軍事演習其實都係將啲嘢射落個海度啫，係咪？咁當然呢度唔係針對中國啦，其實個個國家嘅所謂演習都係射落個海度嘅。咁究竟今次中國會唔會選擇唔射落個海度，咁啊射落去一啲更加有意義、有價值嘅目標身上咧？咁啊射咗就真係代表咧中國係硬起嚟啊！咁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咧？咁啊會發生一啲更加大嘅矛盾同埋衝突啦。咁到其時咧，都相信會有其他即係中國嘅解放軍犧牲嘅，但我會認為即係為咗保護國家，有陣時有啲嘅犧牲咧，確實係在所難免嘅。當然最理想嘅做法就係兵不血刃啦，乜都唔使做，咁我哋就可以攞翻台灣，連帶咧蔡英文都願意自願入獄，咁啊最好，跟住美國咧就同中國道埋歉，解除曬所有關税。咁呢一個係最理想嘅童話狀況，但係現實係冇可能出現嘅。咁啊，好似即係某著名卡通所講啦，你唔付出代價，又點會得到收穫呢？咁我哋只不過係盤算緊點樣去利用最低嘅代價，能夠獲取到最大嘅收穫啫。咁我覺得咧，依家其實都係一個好嘅時候嚟嘅。咁畢竟依家美國係最衰弱、民心最散漫，甚至乎連軍方自己啊，軍人同軍人之間咧，都未必太多嘅軍人係承認拜登係佢哋嘅總統嘅。咁既然唔承認拜登係佢哋總統嘅軍人，又點會願意去為呢一個拜登所賣命呢？但是中國的解放軍不同啊，相信每一個呢，就算中國的領導人是誰都好，解放軍都是一意愛國愛黨，甘願為國家為黨為人民而犧牲，那就不像美國的軍人呢，就會因為原來他們的管治者不同，他們的老闆不同呢，而令到他們所守護的對象都有所不同啊。那我今日至到昨日呢，都上網看了不少人的討論啦，那有些人呢就舉了個例子，就話啦，中國咧係持有美債最大嘅地方，咁其實今次佩洛西訪台咧，會唔會係拜登玩緊一招公子獻頭咧？即係但凡咧，你夠膽傷佩洛西一條汗毛，或者你直接將佢打落嚟嘅話咧，咁美國就可以有一個好大嘅藉口，就話我唔還錢啦，咁就將所有中國所持有嘅美債就一筆勾銷，等於咧就係用一個阿婆去換取9000億嘅美債，唔需要償還，咁其實計條數咧就好抵嘅，因為對於美國某啲人嚟講咧，就係送
送走了自己一個仇人，或者叫做阻止自己在政治前路升職的人之餘，還可以令到整個美國不用還$9,000,000,000，那就是變相賺了$9,000,000,000，是不是？因為本身這個數字其實是大到美國用一世根本都還不起的，到時就等於美國佬偷了我們中國的$9,000,000,000，大家可能會這樣想。但實際上用一個很基礎的分析方法告訴大家，就算戰爭真的會發生戰爭都好，美國都不夠膽用這種流民的方式去免除自己的債務，因為其實美元一早就不再是金本位和銀本位了。美國的價值，美元的價值其實是在乎於美國撐人多少錢。這個問題其實是一個很複雜的經濟問題，我也不打算在這裡詳細解釋，但是總之就是說，用個結論跟大家直接說，如果美國夠膽是一次過耍那些法律流民招式，想著去免除自己所擁有那麼大的美債的話，之後美元就會變成一文不值，到時美金就會因為信用問題而陷入死亡漩渦，到時美元的價值就會不斷下跌，亦都會遭到一些金融大鱷去進行拋售。同埋如果衍生到之後的美元信用問題和金融戰的話，相信俄羅斯和中國都會在這一方面，在兵不血刃的情況之下，各自動用各自的國家資本一起去打冧美元的。雖然這件事對於作為香港人的我們是會受到影響，因為畢竟港元和美元是會做掛鈎的，但是金管局之前都做了一些的所謂 Plan B 的預備方案，如果美元真的變得那麼不可靠的，其實可以跟它脫鈎，還有就用一些緊急的方法，或者當時一些緊急的法律就可以跟人民幣掛鈎，到時都可以繼續穩定住我們港元的價值，就不會令到說，哇，我有$100,000港幣之後突然之間就變成津巴布韋，變成廢紙這樣。那我們香港人因為叫做有阿爺照住，所以就算未來港元有什麼波幅都好，阿爺都會出手去照顧我們。但是大家想一下，對於美國人的本身，如果美元貶值的話，他們會變成怎樣呢？到時他們很多手頭上的資產現金就會變成津巴布韋，變成是什麼都換不到啊。到了那時候都不需要說中國的解放軍出手啦，只是美國本身的貧民啊、平民啊和中產他們自己的人民出手，都可以令到美國自己翻天覆地啦。還有啦，甚至乎為美國效力的士兵，大家都知道啦，資本主義他們認錢不認人的，會不會就是說因為連士兵們自己的資產或者他們家屬的資產都一夜之間一文不值，而令到他們倒戈叛亂叛變，嘗試去推翻他們現在的總統，是絕對有這個可能性的。所以關於美國會用佩洛西作為藉口去免除美國的債務，這一件事我覺得是沒有可能的。如果你說普普通通，例如說我差一個人$10,000，那我走他數的話，那我就真的白袋了$10,000。但是債務這一件事呢，放在國家層面去理解呢，就不是說單純你賺人家一塊錢那麼簡單的，亦都會影響自己國家的信用體制和自己貨幣的本質。對於俄羅斯來說，他就不需要那麼擔心的，因為俄羅斯現在用什麼去維持他貨幣的價值呢？基本上就是說他的天然資源、天然氣、石油、那些咯。所以呢，美金這件事呢，其實能夠作為武器化的次數呢，就越來越少了。再加上中國持有那麼多的美債的話，其實中國只要願意，或者叫做選敵1000自選700的方式情況之下，可以一個解放軍都不用出，只是用金融手段都可以搞到美國人民互相內亂。我自己呢，其實不擔心美國，如果中國真的打了架機下來，美國會做些什麼手段還擊的，除非美國真的射幾支飛彈過來香港咯。如果真的要射過來的話，我都沒辦法的，唯有希望他不要射去黃大仙咯。現在呢，其實我比較在乎比較緊張的一件事就是，佩洛西訪不訪台我不緊張，因為我下意識已經覺得他訪硬了，所以我就在想下一步究竟中國會用什麼方法去應對呢。能夠對於所有國民，對於中國人最解氣的方法，當然就是將飛機打下來啦。但是如果不打下來的話，可不可以是說4、5架解放軍的飛機直接鏟入去台灣的機場
場嗰度，跟住打幾個白鴿轉再翻翻嚟咧。咁好似呢一種嘅方法咧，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甚至乎戰機所出現嘅地方係講緊普通嘅台灣市民拎部手機都可以影到嘅嗰啲位置咧，咁啊代表咗即係都算係一件相當之解氣嘅事情啊。咁雖然咧有啲嘢即係中國專家就分析啦，就話佩洛西咧係有機會武穿武攔行入去，再有機會武穿武攔行翻出嚟之後咧，中國就會去實施一啲嘅貿易或者好嚴重嘅經濟制裁啊。咁依家咧其實都突然之間係有少少中國對於台灣嘅經濟制裁嘅。咁大陸嘅海關總署咧喺八月一號深夜咧，咁啊突然之間禁止台灣100多樣嘅食品進口。咁啊根據一啲台媒嘅消息指啦，食品業就證實咗，唔單止暫停台灣100多間嘅食品廠進口，咁啊據了解啦，恐怕咧係有3000多項嘅產品係遭到禁止嘅。咁台灣經濟部咧就證實傳言啦。咁台灣國貿局貿協大陸組預計咧會向經濟部嘅長和美花報告嘅。咁啊由台灣嘅農委會同埋台灣嘅經濟部共同評估可能造成嘅經濟損失，咁就去應對翻個對策啦。有多間嘅台灣老字號食品店咧，咁啊被通知咗禁止出口，咁啊嗰啲嘅從業者就話啦，呢一個消息咧對於台灣嘅食品行業嘅衝擊係非常之巨大嘅。咁啊，即係如果你真係做嗰行，你係老闆嘅，咁對佢自己影響咪巨大咯。但係對比於一個真真正正會發生嘅戰爭嚟講咧，咁其實禁止即係例如話咩台灣鳳梨酥入口啊，台灣嗰啲唔知乜嘢魚啊，咩黃臘倉過嚟中國咧，其實變相依家去睇，只不過係一個小打小鬧嘅鬧劇啊。咁啊，可能井仔我份人比較膚淺啦。其實我真係覺得咧，最能夠顯示到你立場嘅就係最即時、最快嘅物理反應手段，就即係將架機打落嚟咧。呢、這個就真係最有力嘅象徵啊。咁不過當然啦，我唔係解放軍，我唔係軍人，咁將來要上戰場嘅時候，我都絕對唔會係第一批上戰場嘅人啦。甚至乎香港人咧，即係就算你想做解放軍，都未必有呢、這個門路同埋渠道添。其實企喺國家層面咧，有陣時都有好多嘢係需要考慮嘅，即係例如話真係打咗人哋架飛機落嚟啊，固然爽啦，係咪？但係之後需要付出幾多個解放軍作為代價去達成一啲嘅戰略目標咧？究竟國家願唔願意去作出呢一個犧牲咧？畢竟中國咧係一個尊老愛幼嘅國家嚟嘅，咁就算一啲即係依家呢一刻對於社會係冇產能，甚至乎係需要個社會去照顧佢嘅人都好。但是中國咧都不會去放棄任何一個嘅，咁啊唔會好似美國咁與病毒共存，咁就希望將一啲咧即係浪費緊美國醫療資源、社會資源嘅老人家咧，就希望佢同病毒搏鬥，咁啊剩得翻喺度嘅話咧，咁你就繼續生存；剩唔翻嘅話咧，就等於幫美國嘅支出減少啊。所以用呢一套邏輯去諗咧，美國係更加想打仗嘅。點解咧？中國即係如果將來打仗咧，其實目的就係講緊要去攞翻一路以嚟就係屬於自己的台灣。至於美國為什麼想打仗呢？就是因為他們希望將自己美國裡面一些貧窮的人透過強制徵召去做兵，將他們送走咯。最好就將那些老年人士一車一車送去台灣，或者一車一車送去中國那裡咯，送頭咯。對於美國來說，到時他們剩下的人全部都是精英，或者全部都是有些家底的人。至於一些貧窮、啊、會為美國即係帶來負動力嘅人，咁佢哋咪可以一瞬間用呢啲嘢去作為藉口，咁啊去消化曬呢一班人之餘咧，亦都可以透過所謂嘅戰爭，就令到好多屬於美國嘅債務咧，就直此一筆勾銷。咁當然啦，呢一樣嘢咧就唔係講緊美國本身嘅國債啦，因為美國嘅國債其實同佢哋嘅貨幣咧係有一種即係好複雜嘅關係喺入面嘅。咁國債有幾多，亦都代表咗佢哋美國現時的美金價值是幾多，亦都係代表咗即係究竟佢哋本身嘅嘢仲值唔值錢咧？咁呢個問題其實就真係好複雜嘅。咁總之無論即係點都好啦，就算美國係預咗打一場會輸嘅仗都好咧，其實佢哋都希望係借用他人之手，用一種借刀殺人嘅方法咧，係希望達成一種佢哋喺資本主義之下所出現嘅計劃經濟。咁啊，總之咧就有啲似一套美劇啦，叫做《國定
定殺六日咁樣，咁希望咧將所有美國認為係低等嘅人種咧，咁清除曬之後咧，咁佢哋咪可以重建一個即係更加好嘅美國咯。咁但係背後係講緊後面有幾多人戰緊私底咧，呢一樣嘢大家心照啦。咁總之咧，即係井仔就想提醒各位啦，如果各位真係唔係咁眼瞓嘅話咧，咁今晚就唔好瞓住啊。咁雖然咧，我自己係覺得聽日香港咧就唔會話突然之間進入緊急狀態啦，係咪？咁我自己咧都唔會話想喺度散播恐懼嘅，咁我就自己講到明啦。今晚咧有觀眾約我食飯嘅，咁啊我自己咧係冇打算就係話即係錄完呢條片之後咧就去搶糧、搶水、搶午餐肉嘅，因為我覺得咧即係事情就應該唔會去到一個咁嚴重嘅地步啊。即係就算打咗落嚟都好咧，相信對於香港嘅影響，即係一個好物質性嘅影響咧，都唔會咁大嘅。咁但係當然啦，聽日無論發生咩結果都好咧，我相信金融市場嘅動盪咧一定大嘅，即係就算係好消息又好，壞消息又好咧，都一定會動盪嘅。咁但係啦，如果各位觀眾認為有需要嘅，咁啊趁住依家即係冇咁多人嘅時候咧，咁啊可以落去買下啲食物啊、食水咁樣咯。雖然我啊覺得，就算即係真係發生咩事都好，咁其實我哋香港人日常生活都係照舊嘅，即係我哋又係要翻工啊，翻工嘅翻工，拍片嘅拍片，翻學嘅翻學。我就認為咧，對於我哋小市民嘅日常生活咧，係唔會有任何影響嘅。嗱好啦，咁今集節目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好，係咁先，拜拜。